咁咧我哋就嚟到 East 嗰度咧，三科咧就嚟到9A35嗰個有一個陶瓷嘅工作坊啦。咁我就訪問一下其中一個嘅陶藝嘅雕塑嘅焗瓷嘅話咧，而家比較少，佢係一啲損壞咗嘅瓷器，通過用焗釘嘅方式將佢修復啦。過程中係唔可以用一滴膠水。咁我就嚟到一個就賣石頭嘅展覽嗰度，都唔係有好幾塊靚石，睇下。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，好像花兒開在春風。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，好像花兒開在春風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到亞洲國際博覽館，咁我今日咧就會再嚟睇多一次嘅，咁就你睇下個場都幾大啦。今日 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到呢個亞洲國際博覽館。呢一度咧就係一啲另外一啲叫做布紗嘅，即刻嚟。喺我身邊呢一幅咧就叫做鄭和下西洋，咁佢都好大一張畫，都幾長。你是我的小蘋果。Hello，嚟到3206譚君君老師，我嚟睇下佢個畫啦。威嚇，係一幅書嚟，平章玉液狀人物畫。